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中山快活人嘅 Fred。 Ada，今日咧，我哋帶大家咧二手追擊過到嚟南朗呢個地方喎。嗱，今日咧，與其話係要買呢一棟大型嘅豪宅事件必須，不如就係話帶大家參觀下一個即係咁中意木嘅業主，佢自己嘅住緊嘅豪宅係你中唔中意嘅？冇錯啦，可以講俾你聽啦。呢間係自建房嚟嘅。咁啊，其實業主咧就唔多住嘅都，我知道佢，因為啲小朋友都出晒國啦。咁佢都係久唔久住下咁，跟住之後咧，而家賣嘅原因咧，國外嘅原因都係諗住翻去湊孫嘅啫。嗱，呢一間屋咧，點解話要欣賞咧？就係講緊咧，哇！我入到嚟嘅時候，發覺都哇，好得意嘅喎，有陣木嘅香啦。但係咧，佢唔係仲用一種木咁，同埋另外一樣嘢就好多時啲屋如果用木去裝修嘅時候咧，覺得好似有啲靚喎。最主要咧，好多咧，我見過好多木裝修為主格調嘅屋咧，係會好陰森，同埋好壓抑。咁呢一間咧真係唔怕。咁咧可以望下啦。嗱，呢度咧一個大框嘅，係一條木過嘅，係同埋上面咧你可以見到呢個天花咧，其實所有嘅線條咧都係用木咧去雕刻而成嘅。係啦，嗱，咁其實間屋咧主要用咗4種木，一個咧就係大紅酸枝。第二個咧就係緬甸嘅黃花梨，第三個木咧就係全屋最多嘅，即係全屋嘅包邊啦、門框啊、扶手啊等等呢啲咧都係用油木為主。佢個油咧就唔係三點水嗰個油嚟㗎，係個木，即係個柚子嘅柚字。係啦。咁仲有一種木咧，就係依家已經係保護物種㗎啦。咁我哋就唔方便喺鏡頭前邊去講下。咁就當年買嘅時候咧，依家已經叫絕跡稀缺產品啦。冇錯啦，其實可以講一講嘅。嗱，好似呢個咁大嘅框咁樣啦。嗱，幅畫咧就唔係，即係就唔係呢啲畫唔係真跡，唔係真跡，因為真跡業主放咗喺個籠入邊。係啦，我就係想講，其實真跡喺業主度嘅。咁只不過咧就掛出嚟就唔用真跡啦。但係咧，我就想睇下呢度咧一個大嘅相框啦、畫框啦，其實都係用木咧去成個咁樣做嘅喎。冇錯，因為嗱，而家見到嘅框嘅4條邊，每一條邊就係一條原木，唔係接駁嘅。同埋呢個就係大紅酸枝，齋呢個框已經係講緊5位數嘅啦，但係送嘅。係啦，嗱，呢一幅畫咁大幅嘅關係咧，同埋咧就襯托喺呢個家私咧，所以業主就唔攞走啦。嗱，呢啲細嘅咧，嗱呢啲框都係用木製嘅，但係呢啲係要攞走嘅，就會攞走嘅，因為佢啲都係古董嚟嘅。因為我哋睇過啲相咧，就係即係朝頭早出太陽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大嘅落地窗照射入嚟嘅時候，佢係成個反金光嘅。朝朝只要有太陽就係咁嘅。好啦，明白啦。嗱，咁呢一套咧都係酸木家私係咪？大紅酸枝大紅酸枝。嗱，呢套嘢又係講緊6位數字。嗱，咁其實咧就係而家見到嘅電視櫃啦，同埋呢啲一框4圈嘅，同埋其實茶几係有2張嘅，下邊仲有張細嘅。咁全部咧都係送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即係價值，自己可以評估啦。所以就係講緊咧，就係你一定要本身咧係中意木嘅，呢啲嘅朋友咧就會啱嘅。咁我可以望下啦，個電視背景牆都好似有啲來頭喎。係啦，嗱，除咗成屋好多木之外咧，成屋咧仲好多石。佢嘅石咧亦都分幾種，呢種咧係玉石。咁咧嗱，呢度咧有接駁，就唔係成條嘅，因為下邊佢有個地基嘅位置啦。中間嘅背景咧就係3塊雲石去拼砌嘅。咁加上個大燈，嗱，其實依家見得到咧，成屋咧個中空位置，就算做咗咁厚重嘅黃銅燈喺度咧，個玄關同客廳咧，你都唔會覺得壓抑，因為個層高真係好急。係，同埋嗱，黃銅燈大家都知好重，非常之重，加上佢黃銅嘅邊之後嗰啲，你都見到其實都係石嚟嘅。係咁變咗咧，成盞燈點樣可以保證佢個安全咧？就係間屋業主由起嘅時候，因為間屋係佢親手起嘅，起嘅時候就已經喺建築上面考慮埋嘅嗰個工藝啦。就係我起嘅時候已經預留咗喺鋼筋入邊已經預留咗個掛鈎，所以唔係話後期到裝修時突然間諗起要裝大燈先去打個窿去掛佢。所以承重方面大家都可以值得去放心，因為呢間屋全部用18牆嘅。其實就以我所知咧，頭先同屋主傾個計啦，就佢全部自己 design 嘅，咁所以咧有好多嘢咧都拿捏得好好嘅。嗱，呢一度咧我又覺得咧，即係要好好睇一睇。嗱，呢啲屏風咧都係佢原木做嘅，係啦，就係油木啦呢種。嗱，呢一盞水晶燈咧，我就通常都係嗰啲大堂啊，即係好大嗰啲5星6星酒店大堂酒店啊。
咁或者喺我哋古鎮燈飾城嗰啲賣燈飾嘅嗰啲大展場都有嘅。係啦，哇！真係好誇張啊！嗱，自己間屋入邊咧，居然可21以米有一個21米嘅水晶燈，你唔好諗下，即係你唔好話佢個價錢咧，你起碼擺得到已經係好巴閉啊！冇錯，嗱，可能咧又會有朋友話：哇，咁大盞水晶燈清潔好麻煩。話俾你聽咧，真係科技改變生活啦嚇！我哋了解過啦，呢盞燈咧清潔一次3000蚊，係直接蒸汽噴一次就立令㗎啦。嗱，咁過嚟呢邊咧就係1樓咧，就得一間房，咁咧就係保姆姐姐以前住嘅房間。嗱，業主好唔好咧？有冇實力咧？睇下姐姐房嘅張床，連阿姐瞓嗰張床都係緬甸黃花梨嚟嘅。咁呢啲嘢咧，全部都會留低，包括呢啲櫃，全部都會留低。門框亦都值得同大家講講嗱，門框油木就梗㗎啦，但係佢呢一種油木咧，你睇到佢呢啲紋咧，因為好多時門框嘅話係一嚿木嵌入去，跟住再包邊㗎嘛，個邊係另外嵌入去嘅，唔係同嚿木係原先嘅。佢呢啲全部就係一條木，然後係原木磨成手工雕成花，雕成咁樣，所以呢啲都係造價嘅問題。住得大宅咧，車房一定係標配。可以容納4台車嘅室內停車庫。好啦，我帶大家嚇嗱，呢度咧有部 lift 嘅 lift，我哋陣間睇。咁啊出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車庫啦。嗱，其實車庫咧係可以泊到4架車嘅。咁其實地下先係最大嘅乾坤啦嚇。嗱，因為呢個地庫咧，你而家見佢哋係水磨石，咁應該大家都有常識都知道咧，其實水磨石如果係擺4台車同時壓入嚟會爆嘅。係。但係佢呢度咧已經考慮充足咗呢個問題啦。佢係打碎咗個石。成片鋪之後再現場磨，同埋做晒銅條壓邊，就係防止佢爆裂，增加個承重嘅。哦嗱，呢啲就係自住自己設計，咁所以咧好多嘢咧都係非常之仔細去做。冇錯。其實咧呢間屋咧就好鬼大嘅，亦都冇打算咧同觀眾朋友咧就逐間逐戶去睇啦。係啦。咁而家呢1樓咧我哋就講晒啦，咁而家咧就撳個 lift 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諗住行樓梯喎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覺得同樓梯咧都要介紹一下嘅。同樓梯真係好值錢，唔係一般嘅值錢。嗱，樓梯咧純油木就梗㗎啦。咁咧嗱，呢啲位置見得到，全部都係原木，現場手工做。呢度一條咧係中間一條木冇接駁，接口位呢啲都係一嚿木，現場去做弧度嘅。所以但係你睇下個銜接真係做得相當之好，同埋我哋而家腳下邊踩住嘅地板，踎低要睇個細節啦。一個級就係一塊板，同埋你睇下嗰個邊角啊嚇，好多時樓級都會有個壓邊噶嘛，係另外加落去嘅。佢呢度咧冇嘅，係一塊板之餘呢度做埋壓邊。嗱，業主講咗啦，3000蚊係一日嘅人工，就係專門負責整當時呢一堂樓梯嘅。好啦，嗱上到嚟2樓啦，嗱2樓個佈局咧就係點樣咧？咁我嘅左手面咧都係有間房嘅，咁而家咧佢一個都係收藏品嚟嘅，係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酒都好值錢㗎，係啲酒會弄走嘅，係啦，咁佢會攞晒嘅，咁同埋佢啲櫃啊、成啊、貴妃椅咧都係木製，因為咧佢話呢啲木咧全部都係為呢一間屋而設嘅，所以咧佢就唔攞走啦。冇錯，嗱其實齋木嘅成本啊，呢一間屋嘅幾款木。齋買入原材料嘅成本已經去到300幾萬，係當初，因為依家嘅油木嘅升晒價嘅，大家都知道嘅。咁而家再去買就唔係呢個價格成本啦。同埋你會見得到咧，成個2樓嘅扶手梯咧，下邊全部都係玉石，上邊2條一個 L 字形咧，係分別一條原木嚟嘅。好啦，嗱我哋睇完啦呢啲原木啊嘛，係咪啊？原木嘅意思其實就係完整嘅一條木，咁但係咧佢個木質咧都係油木嚟嘅，冇錯嚇。咁我哋咧可以咧近鏡咧望一望咧嗰盞銅燈吊嘅位置，同埋咧佢個宏偉啊，佢每一個燈套咧咁都係用石啊，係咪？係。咁而家我哋近鏡咧就會睇得清楚好多啦。咁好啦，睇完呢一啲嘅時候咧，我哋入去個廚房咯。其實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啦，飯廳咧就會做咗喺2樓嘅，因為好多時咧啲生意人啊入屋嘅時候咧就唔會落個飯廳喺1樓咧，就因為1樓係用嚟宴客嘅，冇錯。但係啲客人嚟咧唔係下下都請佢食飯嘅，留佢食飯嘅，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廚房就擺喺2樓嘅。嗱，其實咧留得低喺度食飯嘅咧，除咗 friend 之外咧，都係一啲重要嘅朋友，因為點解咧？哇，淨係講緊呢幾張凳呢一張台30幾萬。咁啊，當年喎，
咁而家係不停升值噶嘛。嗱，你可以咧仔細睇下，喂，有冇咁誇張啊？30幾萬，大紅酸枝喎，佢每一格咧都係唔同嘅雕花嚟嘅。冇錯，而且呢啲咧唔係年輕嘅大紅酸枝，係老大紅酸枝。係啊，所以咧呢啲咧又係會升值嘅喎。冇錯，嗱，你睇下我拎凳，我有健身嘅嚇，大家睇下。我係要兩個手托到手瓜起剪先拎得起一張凳，我仲攞咗個膝頭哥頂住下先拎得起佢一張凳。冇錯，我就唔示範啦，因為我而家係獨合臂。冇錯。好啦，入到嚟廚房先。嗱，廚房咧，我覺得係要介紹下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好中意嘅就係有上邊佢居然有部冷氣啊！係啊，哇，煮飯真係舒服啊。OK 嗱，咁樣嗱，呢間廚房咧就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，都係叫大㗎啦。咁所有嘅櫃咧，同我哋之前咧，我記得曾經有拍過一間屋咧，又係好中意木噶嘛。咁咧都係一樣噶啦。呢啲都係油木嚟嘅。係啦，呢啲都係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太貴重嘅嘢就唔講啦。反正就係講中西廚咩都全部有齊晒。冇錯。煮個9大簋去宴客都冇問題。係啦，我哋試下部 lift 先。嗱，呢部 lift 咧就係奧的斯嘅，咁我可以7個人啊，承重550 kg。咁你會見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上3樓，係啦 ，OK，一共有6層高，lift 可以上到5樓。咁出嚟見到啦，每一層嘅公共空間咧都係立立令嘅，係，反晒光，全部都係油木實鋪。係啦，嗱，其實咧佢呢度咧就房咧就有好多間啦，咁啊 total 係有9間嘅，但係唔係全部都係套房嚟嘅，係。咁但係每一間咧都係有衣帽間係。點解唔係全部都套房咧？嗱，呢度咧亦都可以介紹下業主嘅初衷。你話喂，整到咁大間屋都唔係全部套房啊？因為中間嗰啲咧佢就唔做套房，邊嗰啲就有套房，因為中間嗰啲對應就係下邊嘅大廳嚇，業主就唔希望話自己個人坐喺度頭頂就有呢啲污穢嘢。係啦，明白。嗱，呢度咧，我哋就其中抽咗一間啦，就因為係兩邊咧，其實都係套房嚟㗎嘛。咁呢間套房，嗱，你會見到啦，瞓覺嘅地方同埋做嘢嘅地方咧，即係會一致嘅，就唔會擺衫咧掛衫嗰啲咧，就梗係放衣帽間啦。我會覺得佢嘅空間設計得好好，因為咧呢一間屋嘅建築設計都係業主自己做嘅密佈局。咁個房咧，我覺得夠大。咁嗱，呢度每一張床，每一個床頭櫃。全部咧都係用唔同嘅木去製成嘅。你所有套房嘅大床訂製嘅係2.2米乘2.8米嘅，係所以全部係訂製款啊。咁連中間心咧冇套房嘅嗰啲房間擺嘅床咧，都係訂製嘅正常嘅1.8乘2米。反正就係全屋嘅床，所有嘅櫃，連床頭櫃都係用唔同嘅木去做嘅。都係買原材料翻嚟，師傅現場鬥嘅。係啦，咁跟住咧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呢度衣帽間啦。嗱，衣帽間咧講木已經講到有啲悶啦。咁樣咧就我哋唔特登去標示咩木打咩木啊，反正就全部都係用原木去做嘅。兩邊嘅牆嘅衣櫃上頂就已經係做晒俾你㗎。嗱，你會睇到啊，佢每一笪地方咧都唔缺冷氣㗎，所以係唔需要擔心嘅。連個洗手間都唔缺冷氣，嗱，成屋嘅房間嘅洗手間全部都裝咗空調，所有嘅洗手台都係玉石。咁出到嚟嘅時候咧，嗱，呢啲房咧我哋就唔逐間睇啦，咁咧帶大家睇一睇個工位先。嗱，所有洗手間頭先大佬講咗啦，冷氣咧係必須嘅。咁跟住咧呢度咧係有一個嘅濕蒸，因為好多人咧就雖然中意乾蒸，但係有啲人咧都係要濕蒸先得嘅。係啦，咁佢成套咧已經係為大家準備好噶啦。好啦，睇完個濕蒸咧，我哋帶大家去睇個乾蒸嘅。嗱，我哋咧就上多一層，上到嚟4樓啦。嗱，4樓咧分別都係有幾間房嘅。咁但係咧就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可以同大家講講嘅。開晒燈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到嚟咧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嘅 steam 房啦，可以排毒嘅房，汗蒸房。咁變咗咧，中意乾蒸嘅可以自己蒸啦，又或者咧，好似我咁類風濕嘅，得閒喺度蒸下咧，其實真係好正嘅。嗱，咁我哋睇晒間自建房啦。嗱，呢一間我覺得係要用嗰啲欣賞嘅角度啦，又或者你本身係好中意木啦，一開始嘅時候講咗。咁同埋咧都好想有一間咧，因為呢一間屋咧，除咗自建房地係會升值之外咧，佢基本上留低嘅所有嘅傢俬咧，都係有個升值嘅潛力喺度喎。冇錯。咁甚至乎咧，可能有啲公司咧係想買間別墅啦出嚟咧，就係做一啲嘅度假屋啊，或者係一啲嘅員工福利啊。我覺得呢度都啱嘅，因為係呢個價錢咧，其實我覺得就
絕對唔貴咯。等於香港嘅一間咩屋啊？等於香港啊，何文田買間3房、細3房、大3房都唔得嘅價錢咯。咁呢度咧嗱，佔地咧400個平方，咁屋咧入整咧係924方嘅，咁係等於實用咧係已經係過千方㗎啦，因為天街咧光伏業主都做好晒嘅。咁當然魚池、假山、花園、地艇嗰啲就一定係有啦。不過咧，我哋亦都希望係尊重業主嘅意思啦，我哋都保護客人嘅隱私，咁我哋就唔影太多外圍嘅嘢。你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加我哋嘅微信，咁我哋可以私下去發俾你睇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Ada，咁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，都同觀眾朋友介紹咗啦。我哋而家呢度咧就屬於南朗噶嘛。咁其實南朗咧，嗱，我哋今日東區過嚟就好快啦，20分鐘唔使嘅車程就過到嚟啦，喺我哋屋企揸車過嚟。咁其實南朗咧，係咪都應該係咪喺馬鞍島度定係近馬鞍島咋？馬鞍島係喺南朗嘅一個部分，應該咁樣講。咁本身翠亨新區就係其實依家就基本上南朗成個片區都係嘅。係。咁我哋其實喺南朗嚟講咧，呢度咧唔係南朗嘅邊皮位，係南朗嘅鎮中心。因為鎮政府喺我哋隔離嘅。係，因為我入嚟見到嗰間酒店咧，寬棚係啦，寬棚係啦，咁我就已經覺得呢度係好市中心啦。係啊，呢度本身就係鎮中心嚟嘅，所以咧就地理位置雖然話係南朗，但係佢唔係喺一啲邊角位唔方便嘅，仲有待開發、有待成熟嘅嗰啲位置咯。冇錯啦。咁其實咧嗱，香港朋友如果咧你有港澳牌啦，即係你可以行深圳灣嘅咁嗰啲啦，咁你一揸車過嚟咧，行深中通道咧，其實就唔使半個鐘就過到嚟，因為一過完呢一個橋落嚟就係㗎啦，係咪啊？咁又或者你話港車北上嘅行唔到深圳灣唔緊要啊，我哋行港珠澳嘅時候，因為呢度都係屬於翠亨噶嘛，咁其實我哋就係頭先你講一邊路就過珠海，所以都係好快嘅喎。冇錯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話本身你都多翻嚟大陸生活嘅，其實咧可以了解下嘅，因為可能呢一種類型嘅產品咧，就係學阿肥姐話齋啦，你好欣賞木嘅，你亦都用得着嘅。咁呢啲咧就真係現成啦。但係你話買完之後我要揼佢乜，咁其實你可以揾我哋介紹嗰啲其他嘅毛坯嘅俾你，自己任意裝修。嗱，其實咧呢間屋咧，除咗話買佢嘅地段啦，買佢嘅升值啦，咁其實咧佢好多送嘅家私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升值嘅潛力啦。因為其實早10年8年前新聞都講過啊，我哋國家有啲領導咧都係好中意呢啲咁樣嘅家私嘅，都係講緊7位數字去買嘅。咁呢啲等等咧，其實咧都係我哋香港都有一班咧呢啲朋友咧係中意去儲呢啲家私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嗱，今日咧我哋二手追擊啦，呢間自建房咧就同大家參觀嘅，咁都介紹嘅都差唔多啦。咁觀眾朋友如果有興趣嘅，即係對呢方面咧好有興趣嘅，咁可以打翻電話俾我 Fred 啦，我電話係93989252嘅。亦都可以加我哋嘅微信咧，去了解一啲咧，可能我哋視頻前邊冇咁詳細介紹到嘅，即係譬如啲房間，我哋真係不能夠逐一睇晒佢嘅。咁個假山魚池呢啲，如果你想了解咧，可以加我哋微信，咁我哋都可以發翻俾你睇睇。係啦，咁我哋都會有少少嘅鏡頭啦，係影咗俾大家嘅，因為再重複一次啦，呢度係講緊有9間房，跟住仲有9間功能房，咁若然咧就行晒咧，就大家應該係已經係停咗走咗㗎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咁啦，反正講俾你聽，呢度講緊萬幾尺。嗱，喺完之前咧，睇睇觀眾朋友啦，如果未 follow 翻我哋嘅頻道嘅，記得撳翻個鐘仔 follow 翻我哋嘅頻道。咁又或者你想睇啲咩嘅，想了解啲咩嘅，可以多啲留言俾我哋，仲有幫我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。咁我哋今集咧介紹咧就到呢度咯喎，同大家講聲拜拜。歡迎收睇我 Fred 同 Ada 嘅中山快活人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頻道，希望大家可以閱讀同埋分享。我哋會不停介紹中山嘅特色同美食，仲有樓盤，助你實現一生嘅健康快樂人生。